有一個傳道人同佢個理髮師講神嘅救恩。神差派佢個獨生兒子耶穌基督成為我哋嘅代罪羔羊，我哋罪得赦免，成為聖潔。仲有佢響聖經裏面教導我哋如何保持聖潔。我盡力做到最好就夠啦。響呢個時候有一個新嘅客人入嚟，請你去嗰邊坐住先，我呢個客人做完我就馬上過嚟同你做。我嚟幫你剪頭髮好唔好啊？我諗唔得喎。我盡量將我啲頭髮剪好就係啦。你唔係專業人士，雖然你話做到最好啫，但係對個客人嚟講係唔夠嘅。係啊，即使你盡量做到最好，但喺上帝睇起嚟都係唔夠嘅。所以我哋需要救恩。你們得救是本乎恩，也因着信。這並不是出於自己，乃是神所賜的，也不是出於行為，免得有人自誇。以弗所書2章8至9節。